大家再次收睇我哋嘅節目。今集我哋會集中講有關於音樂音效嘅免費資源下載方式。咁首先而家畫面見到嘅就係 YouTube 自己官方所提供嘅一個 Audio Library。咁喺佢嘅簡介入邊有提到，佢用嘅都係一啲可以俾我哋去自由去搜尋啊、編排、編輯、發佈，仲可以用於商業用途。咁只需要特別注意嘅，如果音樂係有姓名標示嘅話，就要標示翻出處，表彰翻創作者嘅名。咁其他嘢基本上個限制非常之細嘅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去揾音樂嘅時候，咁其實佢一個 playlist 都分咗，按照唔同嘅氣氛啊、音樂類型啊，咁然之後佢就會一段一段咁樣有個 playlist 俾你喺入邊再揀嘅啦。我哋做一次下載嘅示範啦。可以喺播放清單嗰度揀，咁仲係提過啦，佢會有呢一個熱門背景分類啦、氣氛類型、音樂類型、作者名字等等。呢一個影片其實就等於去 preview 俾你聽翻佢呢一個音樂嘅。咁但係知道啦，我而家處於一個網頁睇緊 YouTube 影片，咁如果我哋要下載成 MP3 嘅話，我哋係唔需要話要做啲咩功夫動作揾其他軟件去做啦，因為佢會提供翻一個連結俾你嘅。咁喺嗰個簡介嗰度，咁亦都順便俾你睇睇下歌名啊、作者名啊、時間長度等等。去到下載頁，咁就去 click 落去。咁其實佢已經會進行緊呢一個下載嘅啦。咁 download 完之後，咁呢個 MP3 檔就直接可以俾你自己再落去用啦。咁我哋而家嚟睇一睇呢一個 freestockmusic.com 嘅。咁佢呢一度亦都係有唔同嘅分類去俾你啦，連長度都會有。咁其實好多時我哋去揾一啲背景音樂嘅時候，個長度係會比較緊要嘅。咁呢個網站其實仲有一個分類好清楚嘅，就係佢有嘅唔係全部都係免費任用嘅，亦都按由 CC0 啊、CC BY、SAND 等等，我哋之前睇另一個節目介紹過呢啲分類嘅方法。咁當然如果最穩陣你覺得咩都唔想煩嘅，就喺 CC0 呢一個取向嗰度攞就得噶啦，亦都好簡單，佢亦都唔需要特別要去做啲乜嘢註冊嘅動作。咁而家同大家講嘅係一個日本音樂同音效下載網站。咁可能用上嚟，如果唔識日文嘅話，就要透過 Google 翻譯啊，或者用個瀏覽器本身啲功能。咁其實就唔會太複雜，因為一啲漢字啊，或者啲英文簡寫 BGM 等等都可以睇得到。咁我哋可以有啲示範去睇下。咁喺呢個網站一 click 入去嘅話呢，佢都係會有一個預覽啦，譬如叫做俾你聽一聽個效果先嘅。佢呢一度亦都會有好強調佢嗰個著作權，你點樣去用嘅時候，需唔需要標註翻啊等等。咁如果唔確定嘅話，其實都係啦，你只要轉翻做中文界面呢，其實一睇就會好清楚噶啦。咁佢下載嘅位置呢，就係呢一個藍藍綠綠嘅 button 啦。每一次你做動作之前呢，佢都會再提醒你邊啲步驟有啲咩點做。咁佢呢度就話俾你聽如果你確定晒啲事項底下呢，咁你就可以喺呢個頁面嘅右下角按個係藍綠色嘅 button 就可以下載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呢，呢度係揾唔到嘅。咁原因就係我而家呢一個瀏覽器係用咗一個廣告阻擋嘅情況。咁呢一個呢係會影響咗佢個效果嘅。咁所以就我如果唔執行嘅話，再重新 reload 翻一次，就唔阻擋佢嘅講嘅話呢，就會見到佢呢一個可以下載嘅連結喺度啦。大家如果之前有留意過關於一啲圖庫嘅時候嘅介紹呢，就有個叫 Unsplash 嘅網站。咁而家呢一個 Unminus 嘅，咁其實就係一個音樂版嘅 Unsplash 咁樣嚟去看待啦。界面好簡單，咁亦都做咗一啲簡單嘅分類啦。咁有佢嘅 preview 同埋 download，咁都有一啲基本上嘅作者簡介。咁呢一個亦都係
免費授權，唔需要有任何註冊嘅動作，咁可以直接商業或者非商業用途可以用到㗎喇。咁我哋下一個介紹嘅就係呢一個 Mixkit。咁 Mixkit 網站佢有嘅除咗係音樂之外啦，佢亦都包括咗少量嘅 video 同埋一啲係影片製作 Premiere 用到嘅 template， 係專門係一啲套用好嘅特效效果嚟嘅。咁呢個我哋下一次嘅節目會再同大家介紹呢類型嘅網站。咁我哋就集中睇翻個音樂部分啦。咁啊，亦都可以用翻唔同嘅氣氛啊，有啲佢做咗啲分類嘅 tag 啊，或者你自己用你心目中一啲 keyword 去 search 就得噶啦。咁亦都係好簡單，你可以睇到佢個聲軌啊、長度啊、有 preview 啊，同埋下載嘅，咁亦都係有足夠嘅量咁。